而家最潮嘅人就係咁樣噶，就係戴住頂帽再戴頂生日帽。哇！爭啲有名場面出現。又老一歲啦，真係快啫。OK， 差唔多，攰啦。好啦，多謝所有姜糖啦。放低。我哋咧除咗呢一份禮物之外，其實中文會亦都準備咗另一份禮物送俾你嘅，就係呢一支特別為你訂做嘅絲夾嘛。好嘅，我出道咁多年第一次我都知自己係咪，多謝。好多位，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嘅，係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可能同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你中意姜濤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一定嘅。我好想同你哋講嘅就係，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我唔係最緊要，我好想同你哋每個人講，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嘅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佢好辛苦做好多嘢，但係忘記咗自己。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所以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 ，OK。我係 Sabrina， 今日係4月26號，我哋嚟姜濤嘅生日會嚟到西九文化區。我哋啱啱搭的士過嚟，一落車咧見到勁長龍就即刻過嚟排隊啦。而家係11:08，係就開始咗啦。我諗條隊。我哋頭先就未到11點就嚟到，糖就同我哋講係排第2同第3個箱。本身今朝咧我哋一齊食早餐啦，我差啲連飛都唔記得咗帶。食早餐嗰時就問我你有冇帶飛啊？跟住我仲心諗一定有帶啦，跟住再喺度抄咧，真係冇帶。跟住我琴日已經提咗佢一次啦，佢就話我聽朝會 check 㗎啦，會 check 多次。跟住佢 check 完就擺低咗嗰成袋嘢，放低咗成袋，連埋呢本嘢同埋連埋個張飛。跟住咧就翻屋企攞，好彩係喺我屋企附近食早餐我哋。我可以邀請你寫紀念卡俾我啊！呢把得你寫嘅啫，就得我一個姜糖 friend。係啊，冇啦。我喺度，跟住我係我哋係游水，不過我大家幾度？2、3。好。各位唔該幫下手打開2、3號簿仔啊！我哋已經吸完2、3啦，呢個就係另一條隊，一係見唔到隊尾，好遠。講咩啊？仲要走過去後面啦！好遠。個隊尾都好遠啊，就算見到。Thank you。小白唔係小白。似啊。Thank you。哇！依家幾多點啊？而家係12:23，我哋而家先吸咗2個，即係排完一條隊，排咗個半鐘係嘛？有喎，好彩今日唔係好彩，啱啱都冇落雨，同埋啲人即係大家如果好多朋友嘅話，就可以排啲。我哋得我哋2個，所以淨係我休息啦，你要我休息寫喺我嗰個紀念冊度。點解突然間跑？但係咧，我哋係完全唔知條隊係排咩嘅。係啊，跟住啲人成日問我哋排咩，我唔知啊。見隊就排，未排過啊。係啊，因為根本揾唔到個頭喺邊。係啊，費事再去個頭嗰度再翻嚟，唔知兜幾多個圈喺呢度。我哋又行咗成個西九咁啊！係好。係啊，講唔切實，哇嚇死我！好唔好睇啊？
O 唔 OK 啊？而家最潮嘅人就係咁樣噶，就係戴住頂帽再戴頂生日帽。你生日記住要戴住佢噶。我生而家唱咗430，生日歌先咧。全部吸引仔嘅都唔使排隊啦。我哋排下咧條隊太長啦，太多人啦，跟住係有通知咧就話我哋唔使排隊，全部都唔使再排隊，就直接有禮物嗰啲咯，同埋可以之後去攞翻貼紙，所以我哋而家就去影相。把握時間影相，如果唔係咧，應該唔夠時間咯。本身我仲諗緊會唔會第二日再過嚟再影相咯，打卡嗰啲位，依家就可以去影相啦，唔使排，好攰啊排咗。Sabrina 話：點解人哋咁多朋友？而家又排隊入場啦！而家我就過嚟買嘢飲，跟住 Sabrina 就排住隊先啦，因為太熱啦，就係不停係咁排隊，所以好攰好攰，同埋好熱好熱。唔該晒，唔該。畫咗飛先攞禮物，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行啊，係啦，可以向前行啊，唔該。入場啦！我哋咁啱，我哋大家都係一區，一個係 A 行，一個係 B 行。3、2、1，嚟啦！俾啲我們先來拍個照，好不好？好，我哋有請大會攝影幫我哋影張相嚇。我哋先嚟，全部人一起，好不好？靠近一點，我們可以擺一個很帥的 pose。我們台灣的朋友們，謝謝你們。好啦，我舉例，第一條題目咧叫做自拍，3、2、1。喂，完全嗱，我就冇默契啦，咁樣冇默契啦。佢自拍係咁嘅，佢唔揸住個手機嘅，但係我自拍就揸住個手機嘅。好啦，咁我輸咗啦，明白嗎？簡單啦，係咪？睇睇先，做花花，做一朵花花，預備3、2、1，做啦！哦，呢個遊戲咧叫做隔着電話說愛你。參賽嘅資格係全場嘅姜糖都有份。cut 咗。OK。咁啊，要再播一播，因為我哋可以。哦，唔同嘅 number 嚟喎。hello。你邊區邊行啊？你喺邊度？我喺嗰度啊！喺嗰度啊！右邊啊！右邊嗰度啊！坐低唔該。哇！你有咩要講啊？喂，多謝。哦？是真？哇 ，thank you。咁你生日好啦，一齊同阿娃慶祝下。Christine 生日快樂！好有緣。你要同阿姜講咩啊？我哋聽唔到。你試下唔好開 speaker，我哋秘密地講嘢，我哋唔好俾其他人聽到。佢揞住個口勁講喎。我係唔好嘢食飯喎。佢講咩啊？秘密啊？唔話你哋聽。哎呀，真係。個秘密唔好話俾人聽 ，OK？唔得，我一陣喺門口等你，我哋全部都喺門口等你，逐個等。好得㗎，我哋準備咗個食得嘅俾你。好，我哋全部人一齊望住大會嘅攝影啊嚇。嚟咯，最尷尬環節啊，你。係，你聽得㗎啦。好。預備3、2、1。
又老一歲真係快嘅。你26歲咋？26好後生啊！00後嘅世界嘅。係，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喺切蛋糕之前，俾啲時間你許個願先。哦。耶！你做乜偷偷笑？喺你許願嘅時候咧，我哋每個人都當然為你送上祝福，希望你嘅願望所有都會達成。好嚟。好，可以切蛋糕啦。呢個就係生蛋糕啦。咁啊，我以為切呢個添。唔係啊，呢個我哋要留念㗎。好，預備3、2、1，祝你生日快樂，身體健康，最緊要事事順利。姜糖永遠支持你。好啊。幸福快樂。多謝。好，嗱，呢個時候咧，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個蛋糕推返去台中間，但係你留喺呢度，因為我哋有個超大 surprise 送俾你。你嘅生日卡，喜唔喜歡？哇！呢個好勁喎，呢個真係。真係咁勁啊！我嘅自由生日快樂！冇錯，寫住生日快樂。OK， 差唔多，攰啦。好啦，多謝所有姜糖啦。放低。我哋咧除咗呢一份禮物之外，其實歌迷會亦都準備咗另一份禮物送俾你嘅，就係呢一支特別為你訂做嘅絲夾襪。OK， 出道咁多年第一次有得支持嘅咪，多謝。係啊，你要唔要試下咪？不過咧，有聲。係我以後永遠用呢支咪嘅。同埋我好中意呢個顏色，紅色幾好嘅。多謝大家對你，我會好好地即係自己都有一直去增進自己嘅好多可能關於歌唱方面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以後我都會繼續唱好啲歌，係我唔敢話我會試好多新嘅嘢，我覺得都係將最基礎嘅嘢做好啲俾大家睇。咁我會希望呢支咪可以陪住我唱好每一首歌。你覺得呢幾年間自己有冇咩成長可以分享一下？嚟啊，心情環節啦！心情環節，我使唔使幫你拎住啲紙先？心情環節，其實我真係每次都冇乜特別去諗，因為我覺得我都係想根據我當下嘅心情，睇下有啲咩想分享俾大家。咁好開心啦，係啦！我覺得出道第7、第8年都真係好，時間過得好快。頭先入咗呢一行之後，見到好多唔同嘅事情，亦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自己一直都學緊點樣去處理好多嘅問題啦。咁好多位，我覺得我自己都未處理得好好嘅。我覺得令好多在座嘅各位，可能同大家講你中意姜濤嘅時候，多少都會有啲身邊人都會話你中意姜濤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係一定自己都有相當嘅程度需要去做好啲啦。係咯，我都希望大家照顧好自己身體，唔一定話每一次咩 event 咩你哋都要出現。其實我好想同你哋講嘅就係，你哋每一個人自己先係最緊要。我唔係最緊要，我好想同你哋每個人講，真係因為我希望我嘅出現係可以令到你哋自己變成更加好嘅自己，而唔係好多時候為咗去好辛苦做好多嘢，但係忘記咗自己。所以我會知道你哋喺度就得㗎啦。所以將你哋擺喺自己第一位 ，OK？ 好啊，係咪你聽歌係用緊啊？你又長大咗啦。係咯，都想唱好耐。我覺得因為我都唔係話我識去講啲乜嘢，我覺得呢一首歌有好多嘅歌詞可以表達到我想講嘅嘢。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叫一首簡單的歌，一首簡單的歌，並沒有什麼獨特。我們就像一條河，難免會碰到波折。嚟多次啊！跟住我哋會逐個區去影嘅。呢一區嘅朋友，咁大家小心啲台邊啊！呢度同6000幾位姜糖一齊影。
水滴啦，睇住冇濕到啊，攞個板遮住得㗎。OK，知道我哋會小心照顧自己。係注意安全最緊要。你一定要每日都好開心。其實每一年，我想講呢個畫面其實都好震撼我，所以希望你每日都開心，你開心大家都會好開心。會啊會啊會啊！大家生活一切愉快，我會繼續做好自己嘅嘢。好多謝晒你啊！啊 ，thank you。翻入舞台食蛋糕啦，拜拜。而家係未夠7點，喺度等無人機同埋煙花。但係大家都好有準備，帶晒野餐墊嗰啲，但係我哋就要靠 best 排嗰張野餐嗰張地氈要坐。而家係啊，但係好凍喎。8點半開始，但係未夠7點已經坐滿晒人。係，同埋好多人喺度買嘢食同排隊去廁所。係啊，好肚餓。